各位朋友好，我係麥斯，咁歡迎翻到嚟呢個浪漫同滑板工坊。咁我呢個減產特訓 period 咧已經超過半年啦。咁到底呢半年我特訓咗啲乜嘢咧？即係除咗一路改善緊一啲基本功之外咧，我哋都有學下啲新嘢啦，學緊50-50啦。作為一個中年人，我依然要翻工啦。我大概2個禮拜落到一次板場，時間上咧基本上都差唔多係極限啦。既然我冇辦法提升個 training 嘅 quantity 咧，就唯有提升 training 嘅 quality 啦。就由呢個學習嘅方法去落手啦。咁今日嘅題目都比較奇怪嘅，3S 輔具啦，又係滑板輔具爭霸戰啲 friend 啦。點解叫 3S 咧？即係因為佢呢3樣咧都係S 字頭開始嘅而今次學新嘢咧，就正係要用晒呢3個 S 先至會容易學到嘅。第一個 S Slugs，Wheel Slugs 介紹過幾次㗎啦，即係學呢個 drop in 嗰陣時亦都有用啦。扭緊個 axle nuts 嘅話咧，佢就會同你助碌啦，你鬆翻咧個碌就可以轉翻㗎啦。咁點解學新嘢用咗 Wheel Slugs 先咧？我都係用翻嗰啲progressive 嘅方法啦。當你一開始塊板已經揈嚟揈去嘅時候咧，你基本上用咗好多個精力咧，去到個 balance 嗰方面，你放得喺新動作嘅 percentage 咧，其實都好少嘅啫。呢個理論唔係我講嘅係我另一個 friend 講嘅，咁就係一個 CPU 嘅理論。不過真係一個人嘅人腦就好似CPU 咁啦，佢嘅功率咧最多都係去到100% 嘅啫。我哋平日行路講嘢可能只係用咗我哋1-2%嘅，咁但係當你學緊新嘢嘅時候咧，你可能要用80-90%嘅。我做過 Ollie 咧，我都可能用咗90%我得翻10% 嘅 CPU power 可以用咯。我鎖咗碌跳 Ollie 咁當然係容易好多啦。我基本上就可以騰空咗呢個好多 CPU power 出嚟去學啦，多咗30-40% 可以去投放喺呢個學習嗰方面咯。咁所以啦，學新動作，我第一件事做嘅就係鎖咗個碌先，到自己熟習咗個新動作之後咧，先至解鎖翻個碌嘅。第二個 S 咧就係 Smoley 咧，係個新 term 嚟嘅。如果你之前有睇 Brielle 嘅話咧，佢哋都介紹過，咁係一個即係算係一個新嘅發明啦。勾喺塊板嗰度，即係等你玩得比較容易啦。我冇買到呢個正版嘅 Smoley 嘅，300幾蚊美金哇！即係對於我嚟講，真係超級卻步啦。因為我一睇到咧，我就即刻諗到另一個 alternative 俾自己啦呢個港版嘅 Smoley 好多本地嘅人都清楚啦，就係我哋行李帶你搬屋又好你喺搭的士，叔叔咧就會攞呢啲咁嘅行李帶咧勾住個車尾箱織咗個外皮嘅橡筋啦，即係每邊咧就有2個勾咁啦，有啲係鐵嘅，有啲係膠嘅，比較建議大家用鐵嗰隻啦。咁可能北美嘅朋友咧會比較少見，因為佢哋好似禁咗係咪因為驚危險周圍都買到嘅10零蚊一條嘅，條咧大概係8尺啦勾喺你嗰個 hanger 嗰度啦，前後 hanger 啦，啱啱搭住你嗰對腳嘅，所以當你個腳面，當你個腳離開塊板嘅時候咧，佢就有少少 resistance 嘅，幫你提高塊板或者壓翻你嘅腳落去啦。我相信好多資深嘅板友都唔會中意呢樣嘢，因為第一樣會擔心嘅就係學壞手勢，一就係你會過分依賴呢條帶咧，而唔係做好個動作。咁但係我自己實測試過啦，你可唔可以依賴呢條帶嚟到跳咧？其實係唔得嘅，條帶嗰個拉力咧就其實就唔係好大嘅啫。如果你淨係用條帶嚟到吊起塊板嘅咧，成塊板稱起咧就唔容易嘅。咁但係如果你正經咁做翻個 Ollie 咧，呢個 Smoley 咧係可以幫你對腳hold 喺塊板度。你睇落咧可能覺得 Smoley 冇乜大作為喎，但係其實咧佢可以提示你一個最正確嘅姿勢咧應該係點做嘅。即係我嗰啲 Ollie 咧好鬼渣嘅，成日都 rocket 嘅。咁我自己拍翻片睇過啦，用 Smoley 當然會做得好多啦。原來我平時嘅 Ollie 咧跳高嘅時候攞得太盡冇留翻低啲 energy 咧嚟到去提高塊板。Smoley 反而係提供一個
最佳嘅答案俾你，係話翻俾你知，喂如果你想做呢個動作嘅話，你應該係點做？咩叫最佳答案啊？咁我哋大腦發出嗰個訊息其實係唔係一個最好嘅動作呢？未必係喎。我哋用 Smoothly 做嘅時候，你個大腦發出個訊息，即係當你個訊息發咗出去，最尾你嗰啲手腳啊身體係唔係咁樣喐呢？其實咧係有少少調節嘅，因為 Smoothly 同你加咗啲限制啊。你個人咧其實係會隨住呢個阻力啦，會隨住你嗰個目的咧而係會調節自己嘅動作嘅。而嗰啲動作你練習多幾次嘅時候咧，就會有一個記憶喺度啦。Layman term 就 muscle memory 咧，但係其實係 motor memory 啊。咁你會有嗰一個動作嘅記憶記咗喺身。當你記得當我有 Smoothly 嘅時候，咁樣做法係可以做到呢個動作嘅話咧，只要你recall 翻嗰套嘅動作，做翻一次出嚟咧，基本上咧你就可以冇 Smoothly 咧都可以做得到噶啦。呢個係我最初嘅理論啫。咁實際落場得唔得咧？其實係得嘅喎。想學50好耐，咁但係我50好多問題。首先係 Ollie 跳得唔高啦，塊板level 唔到啦，跟住同埋另一個問題就係我隻後腳成日甩，我又有 chicken leg， 哇！所有可能嘅問題都發生晒。當我用完 Smoothly 即係攞到嗰個 model answer 之後啦，4個鐘頭之內改善晒我所有嘅壞習慣。你諗下喎，47歲人4個鐘頭內學到喎。咁即係如果你後生嗰啲就更加唔使啦。當然啦，我將呢個50-50就拆得好細咁樣嚟練嘅。咁當然4個鐘頭就學唔識呢個50-50噶啦。咁但係一步一步咁樣向呢個進發緊咯。咁最後一個 S，suitcase。suitcase 會係一樣輔助工具咧。即係最近咧我就買咗個行李箱啦嚟到去裝自己嗰啲架撐啊，尤其是我拍嗰啲咩尋找隱世板牆嗰陣時啦，啲嘢孭晒上身咧，行死我曬死我。咁所以怕啦，即係年紀大咧，體力冇咁好啊。Suitcase 點樣可以幫我 training 咧？其實就唔係裝嘢嘅，都即係唔係一個 physical A 嚟嘅，係一個psychological 嘅 A 嚟嘅。然後咁我跳50嗰啲位置咧，我就覺得幾驚險下嘅，因為如果你 overshoot 咧。你又跳落個深坑度啦，你線前啲線後啲咧，你又會跌落去啦。作為一個容易受傷嘅中年咧，即係個心理陰影係幾大嘅。呢個 suitcase 咧，可以幫到我 overcome 一啲陰影。當我學緊新嘢嘅時候，喂，我全力做都未必做到啦，更加何況多幾個 fear factor 喺度幫自己做一個barrier 啦，即係萬一有咩事我要撲落去嘅時候，個 suitcase 可以幫我擋一擋攞嚟做扶手啦。心理上嘅作用就大於實際上嘅作用咯。一定係 suitcase 嘅，有時我個背囊擺喺度咧都可以有相同嘅效果嘅。performance 咧即刻好咗好多啦。原本嗰啲鏡嗰啲chicken leg 咧都可以慢慢改得到啦。即係令到自己嗰個環境更加安全啦，咁我就好放心咁樣去放膽去做嗰個動作啦，即係唔使驚話跌咗落街咁樣啦。好啦，就係咁啦，3個 S 字頭嘅輔助工具Smoothly、suitcase、slugs 啦，就係今次我50-503樣都用到嘅輔助工具，即係由完全唔得啦，到可以鎖碌跳啦，真係用咗4個鐘頭嘅啫。用 Smoothly 除咗學新動作比較容易之外咧，亦都改善到我自己好多之前做得唔夠好嘅嘢嘅。行李箱啦，或者係你嗰啲背囊啦，就係幫你係改善你嗰個踩板嗰個環境啦，唔使分神去擔驚受怕跌落街咁樣嗰啲嘢。咁呢個 slugs 鎖碌啦，喺呢個鎖碌嘅狀態學習好個動作啦，然之後咧先至慢慢解鎖翻咁樣咧係會令你學得快啲嘅。好啦，今次就係咁多。咁如果仲有啲咩古靈精怪入邊有趣嘅嘢咧，我又會攞上嚟同大家講嘅。好，今次就係咁多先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